介紹下貴州食品先。薯仔啦，同埋豆腐咧喺貴州咧非常多，仲好多種食法添。好似呢個咧係豆腐豬腳火鍋，燒昆蟲咧就比較少，不過都有喎。串燒豬肉咧就好多啦。裏邊是糯米啊？糯米哦加血。還有呢個燒豬鼻，唔係燒豬鼻，滷水豬鼻。呢個係苗家糯米飯，好似好正喎。佢有啲艾葉喺裏面。豆腐魚湯好味。跟住咧呢個豬肉串，烤豬肉串，串燒，好正，幾好啊！嗱，點知有冇點辣粉啊？冇，冇菜食，有得呢啲菜喺度，家常便飯。糍粑好好食嘅，不過一定要揀現做㗎。甜品杏仁豆腐呢，記得加貴州出產嘅抹茶。